屬牛嘅朋友嚟到馬年咧，係輕微嘅犯太歲喎。呢個輕微嘅犯太歲就叫做害太歲，害係遭人陷害嘅意思啊。所以今年咧，小人相對上係比較多，做人做事低調啲啊。好彩我哋都有一組吉星照住，包括住紫微星、龍德星同埋國印星。紫微同埋龍德係強而有力嘅貴人星嚟㗎，有呢組星嘅話咧，我哋原則上係可以逢凶化吉嘅。另外仲有國印星，國印係掌管權力嘅歲印啊，有呢個星事業係會進步嘅喎。但係凶星方面，我哋亦都要留心有暴敗星，暴敗係代表住三間窮五間富，喺財運方面唔係咁穩定啊。尤其是喜歡投資嘅朋友，買股票嘅朋友更加要記住見好就收。而天厄、六害、天煞呢啲星呢，係代表出門嘅時間有啲小嘅驚嚇喎，咁所以出門之後小心行李，同埋唔好參加一啲比較高危嘅戶外活動啦。喺呢個年份，既然害太歲，我哋一定要馱翻少少平安飾物嘅，最好咧就係屬蛇加埋屬雞嘅飾物，咁就會對你有幫助噶啦。